大家好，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 我係啫喱。今日呢，我會用霸王花啦嚟同大家分享一款非常之啱秋冬季節乾燥天氣飲嘅湯水㗎。咁呢款湯水呢，對肺燥引起嘅乾咳啦，或者係肺熱引起嘅痰咳呢，都有非常之好嘅食療作用㗎噃。我用嘅呢係乾品嘅霸王花啦，咁因為霸王花嘅結構都比較複雜嘅，咁佢喺曬乾嘅過程中呢，好可能會黐咗啲沙石塵啦喺霸王花入邊嘅，咁我會將個霸王花浸咗半個鐘，然之後先至再清洗，咁就比較容易洗得乾淨啦。同埋呢，霸王花個頂嘅位呢，都係比較難煲得腍嘅，同埋即使煲咗出嚟呢，都唔係咁好食嘅，咁我就會將佢剪走咗佢啦。跟住呢，我會將佢撕成細細朵啦，同埋將佢剪短佢啦。咁若果你都好似我咁樣中意食湯渣嘅話，剪短咗嘅霸王花到食嘅時候就方便好多啦。咁處理好咗嘅霸王花呢，我就將佢擺落個湯煲度先咯。而霸王花最好嘅拍檔當然就係雪梨啦，佢都係清心潤肺、除痰止咳噶。咁佢哋兩個喺埋一齊呢，個功效就可以相輔相成啦。咁喺秋冬季節呢，我都建議大家多啲煲呢款湯水嚟飲啦。咁我哋就完全唔使驚乾燥嘅天氣啦。將個雪梨去咗芯之後呢，都係將佢擺埋落個湯煲度啦。另外呢，我仲準備咗一條切開咗嘅粟米啦。咁粟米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葉黃素啦，同埋粟米黃素啦。咁佢可以幫我哋嘅眼睛對抗藍光啦。好似我哋呢啲成日對住電子產品嘅，咁建議大家食多啲粟米，保護翻我哋自己嘅眼睛啦。而家將啲粟米擺埋落個湯煲度先。養心安神嘅蓮子啦，咁今日煲湯呢，我會用新鮮嘅蓮子嚟煲湯啦，因為呢，佢有蓮心喺度啦，而蓮心佢就有清心火、降肺火嘅功效啦。咁我呢度呢，會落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啦。補氣補血又安神嘅紅棗啦，我會用到6粒啦。咁紅棗嘅核呢係燥嘅，咁我會用啲去咗核嘅紅棗啦。40個 gram 左右嘅紅豆啦，佢可以促進新陳代謝，維持我哋嘅心臟健康，即係話咧可以幫我哋減低中風嘅機率噶。80個 gram 左右嘅腰果啦，佢唔單止可以令到我哋嘅骨骼健康啦，而且咧可以幫我哋降低膽固醇，維持心血管嘅健康添噶。咁以上介紹嘅材料呢，我通常都會將佢清洗3-4次啦，因為佢哋喺製作嘅過程中呢，好可能會沾上好多嘅沙石塵啦，甚至乎係我哋肉眼睇唔到嘅蟲卵啦，所以呢，我會盡量將佢哋洗乾淨，洗3-4次啦。為咗避免食材嘅蛋白質啦、鈣質啦，同埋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啦，所以以上嘅食材呢，喺煲湯之前，我都唔建議大家去預先浸佢嘅。只要將佢哋徹底清洗乾淨就可以拎嚟煲湯噶啦。因為個湯落咗蓮心，所以我呢度呢會切多幾片薑擺落去，咁樣呢個湯煲出嚟就唔會寒啦。跟住加入3 lit 至3.5 lit 左右嘅水，咁就可以拎去煲噶啦。我會開着咗個大火啦，跟住將啲湯煲滾咗佢先，大概需時15分鐘左右啦。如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請你哋喺留言區度寫低你哋嘅問題，我係非常之樂意同你哋一齊討論噶。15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咁我會熄翻個細火啦，跟住 keep 住用細火煲個湯90分鐘啦。話咁快90分鐘又已經過咗去啦，哇，好香啊！個湯真係好香，聞到已經好想飲啦。我唔客氣啦，我係冇落任何調味料嘅，個湯飲落係非常之清甜，好香濃，好清香。你哋係咪都好想飲呢？不如今晚就試下煲呢個湯水啦。大家喺熒光幕度睇到嘅呢，就係呢一個湯嘅所有用料啦。大家可以 cap 咗圖佢啦，方便翻準備食材嘅。跟住我會介紹今晚嘅第2個餸啦。咁至於第2個餸呢，我就會用五花腩嚟整一個零失敗、入廚新手都可以輕鬆 carry 到嘅餸啦。
首先咧，我會將啲五花肉切咗片先啦。咁厚啲薄啲冇所謂嘅，我嘅刀工都非常之差嘅，因為咁其實我自己咧都係好隨意咁樣去切啦。咁切到佢薄薄地啦，等佢容易啲熟，咁就 OK 噶啦。今日用嘅五花肉咧，亦都係急凍嘅五花肉嚟嘅。咁如果你哋中意用新鮮嘅豬肉，亦都係 OK 冇問題嘅。如果你哋覺得五花肉太肥嘅話咧，咁可以轉用梅頭啦，或者豬展都 OK 嘅。跟住我會切幾片薑啦，啲薑皮咧我係唔會去咗佢嘅，因為薑係比較燥嘅，咁薑皮嘅寒咧就啱啱可以中和翻啦。而家咧我就要同啲五花肉嚟做一個簡單嘅調味啦。先我會用1/2茶匙嘅鹽啦，1個茶匙嘅糖啦，同埋2個茶匙嘅粟粉啦。落咗粟粉咧，一陣啲五花肉食落就會又腍又滑噶啦。呢度咧我會落多50ml嘅雞湯落去啦，令到個餸更加鮮味啦。落好晒調味料之後咧，我會用一個揸葉嘅手法啦，令到啲肉嘅纖維鬆開啦，等佢哋更好地吸收啲調味料啦。將啲肉按摩到佢脹卜卜，咁就差唔多噶啦。呢個時候咧，我大概會落多3茶羹左右嘅油啦。我要用油嚟幫我鎖住啲肉汁嘅。呢度係我提前用滾水浸咗20分鐘嘅冬菇啦。冬菇嘅多少咧就冇乜所謂嘅，中意食嘅話就落多啲咯，唔中意食嘅話就落少啲啦。啲冬菇咧喺種植嘅過程啦，好可能會有一啲沙石塵啦，會匿埋咗喺冬菇嘅散葉入邊嘅。咁我通常咧就會將佢哋徹底清洗乾淨啦。食材洗得乾淨，我哋食起上嚟都會放心啲啦。睇下啲水入邊留低咗幾多污糟嘢。洗乾淨咗啲冬菇之後，我就會將佢切開咗佢啦。咁厚啲薄啲冇乜所謂，真係冇一個 standard 嘅 size 嘅。咁我通常咧都係切到佢哋一條條咁樣啦。咁你哋亦都可以按照翻你哋平時嘅習慣，將佢切成你哋中意嘅形狀嘅。呢啲咧係蟲草花啦，佢有抗炎消炎嘅作用啦。如果係有氣管炎嘅人士咧，就最啱喺秋冬季節咧就食蟲草花嘅，因為佢有消炎抗炎嘅作用啦，而且佢仲可以令到收緊咗嘅氣管慢慢放鬆翻添。因為我自己成日都會氣管唔舒服啦，所以我會經常食用蟲草花啦。頭先大家應該睇到咧，洗蟲草花嘅水咧係變咗黃色嘅，咁其實呢個係正常現象嚟嘅，唔使驚。無論係新鮮嘅蟲草花啦，或者係乾品嘅蟲草花啦，清洗佢嘅時候咧，啲水都係會變成黃色。而家就唔使擔心，可以放心食用嘅。用個大火燒滾咗個蒸鑊入邊啲水之後咧，就將碟五花肉擺落嚟蒸，大概15分鐘左右啦。哇，咁快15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哇，好香啊！唔到蟲草花同冬菇嘅香味 remix 埋一齊，係咁獨特，係咁香㗎。淨係咁樣睇都已經好肚餓，好想食啦。你哋呢，會唔會都好想食啊？五花肉咬落又嫩又滑又香又 juicy， 而且係一啲肥膩感都冇，真係好好味。咁而家喺熒光幕度睇到嘅呢，就係呢一個餸嘅所有用料啦。咁大家可以 cap 咗圖佢啦，方便準備翻材料噶喎。跟住落嚟呢，我會分享今晚嘅第3個食譜嘅。至於第3個餸呢，我會用苦瓜嚟分享一個完全唔苦，即使係唔食苦瓜嘅小朋友呢，都可以食到嘅餸啦。所以咧，我今次會揀一啲表面比較平滑同埋顏色比較淺嘅苦瓜。咁呢啲苦瓜咧，相對嚟講就冇咁苦噶啦。而家咧就將苦瓜切開咗佢先。咁而家睇到咧，啲苦瓜核係紅色嘅，咁即係話呢個苦瓜咧係已經係完全成熟噶啦。咁呢個苦瓜咧就苦味相對嚟講就少好多啦。呢啲白色嘅瓜囊咧就係苦味嘅來源，咁我會盡量將佢刮走佢嘅。我今次會將啲苦瓜切成薄片，你哋呢？平時你哋煮苦瓜係點樣切㗎？都可以留言同我分享下喎。
然後呢，將苦瓜倒落一個大碗入邊啦。我會用2茶羹嘅鹽嚟幫啲苦瓜脫水，跟住就要將鹽同苦瓜完全撈勻佢。做呢一步嘅時候呢，就一定要將啲鹽完全撈勻佢啦，係要隻手 feel 唔到啲鹽有一粒粒咁樣嘅。咁大概靜置20分鐘之後呢，就可以將苦瓜入邊最苦嘅汁呢就醃晒出嚟噶啦。苦瓜醃緊嘅時候呢，我就將呢6粒已經係蒸熟咗嘅鹹蛋黃切開咗去先。咁我就唔係太中意將佢壓到好碎嘅，因為我覺得咁樣係冇乜口感。我會比較中意咁樣解開佢，解成細細粒，覺得咁樣嘅口感會比較好啲。而家見到好多苦瓜汁已經醃咗出嚟啦，咁我將啲苦瓜撈起咗佢先。而家呢，我就會用清水啦，將苦瓜清洗幾次嘅，因為呢，我要將佢之前吸收咗嘅鹽分呢洗翻出嚟嘅。因為我用咗2茶羹嘅鹽嚟醃苦瓜，若果唔洗翻乾淨嘅話，一陣間食嘅時候就會好鹹噶啦。開着個中火，個鑊唔使落油，直接將啲苦瓜擺落去炒一炒佢。將苦瓜嘅水分炒乾佢，咁樣炒過嘅苦瓜呢，就可以去除埋佢剩低嘅苦味啦。炒到啲苦瓜微微地金黃色，落大概1茶羹嘅糖，令到啲苦瓜有返啲甜味。咁樣個苦瓜一陣煮出嚟，唔單止唔苦，仲會有好甘甜嘅味道添。將苦瓜裝起佢，擺埋一邊備用先。開着個細火，落大概1湯羹嘅橄欖油，將鹹蛋黃倒落嚟炒香佢，將鹹蛋黃入邊嘅油炒出嚟。另外我會切啲紅椒擺落去，咁樣可以令到個餸望落去靚啲，咁自然就會增加食慾啦。聞到啲鹹蛋黃好香啦，將切好咗嘅紅椒倒埋落嚟一齊炒下佢。啲鹹蛋黃已經炒到出咗啲好香好綿密嘅泡泡啦，而家就可以將啲苦瓜倒返落嚟啦，將所有食材炒勻佢，等所有嘅味道可以融合埋一齊。哇，聞到好香，睇到啲顏色又好靚，已經好想食啦！你哋係咪同我一樣都咁想食呢？咁就不妨試下煮啦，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啊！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多謝晒你嘅收睇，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拜拜。